首先混啲冷雪糕，餵啲細嘅先，餵啲細嘅先，咁咪整啲好嘢俾啲細食。我係龍年年初一出世，佢跟咗我哋好耐㗎啦，呢班明星仔。好啦，首先就加混一個雪糕啦，但係你唔好加可樂喎，你一加可樂會爆出嚟喎，好似萬樂珠咁喎，唔可以加可樂啊，記住。好，搞掂。哎呀！係，然之後加啲粟米粒，好啦，有啲粟米粒落去，好啦，加咗粟米粒之後咧，就可以加一個秋梨枇杷末。好正！然之後再加菲力少少啦，幾滴啦，我就唔係點樣就講唔到得出㗎，唉，做得出。哇！就咁啦。臨尾呢一個就係無印良品嘅棉花糖，我係呢個靚嘅。哎呀，抌咗佢先。再加少少先，整水先。係。掂晒，一穿埋底添。好，快啲食。咁樣，小朋友又滿足，大人又興奮，兩全其美。好味啊！又有朱古力味，又有枇杷味，又有雲呢拿味。有粟米味，仲有棉花糖味。實情係點嘅情況，你都可以自己試下。加料炮製。